Hello， 大家好，我係 Kevin， 我嚟到 JR 涉谷站。以前曾經係出口嘅地方，而家係圍晒板嘅。咁呢個位置喺邊度呢？我影翻轉頭你就知喺邊度嚟嘅。中途前面都見到係 Magneto， 咁前面呢一度咧就係地下鐵啦，東急嗰啲入口嚟嘅。咁平時我哋見開嗰個入口其實只係封咗板嘅啫。咁 JR 個出入口已經前面見到人出嚟啊，或者入去入邊嘅話。咁呢度就係個開塞之啦，即係個閘口啦。咁之後變得越嚟越窄，越多人嘅出口就變得越窄。哦，原來封咗啦。咁因為以前咧喺呢度可以上去個月台嗰度嘅，咁呢度都封埋。我上次見咧係冇圍板嘅，咁而家板都圍晒啦。OK， 咁我入到嚟呢度嘅話，咁我順住個勢咁樣去啊。咁而家就見到個涉谷站係已經係改得好交關㗎啦。咁要咁樣兜圈，兜一大個圈，轉右先至可以去到個閘口嗰度。咁一出咧就會出咗去巴士站。咁呢個位咧以前係比較少嚟嘅，見到啊？咁呢度都係八公口嚟，佢寫住係，但係八公口喺後面嘅。OK， 咁我經翻出邊，行翻轉頭啦。咁前面呢度就係Hikarie啦。啲地標咁同埋銀座線嘅涉谷站都喺前面，咁以前都介紹過噶啦。咁咧望翻轉頭，咁而家個涉谷 JR 站係變成點樣呢？呢個站咧係俾人話永遠都起唔完、永遠都改建唔完嘅站嚟嘅。其實慢慢都有進展噶啦，咁但係都未成型。咁入邊係照常運作，山手線啊或者崎京線經過都會照常運作。但係裏邊裝修咧就係 keep 住裝修緊嘅。但係呢條橋咧個外邊啊係整得靚咗已經。我每一次嚟涉谷咧都會見到涉谷唔同嘅一面。咁呢個就係而家涉谷嘅一個精彩嘅地方。嗰邊咧已經係整到靚㗎啦。咁唔係最近㗎啦，係一兩年前已經整到靚㗎啦。喺個八公口嗰度，即係以前八公口度咁樣行過嚟啦，喺個站下面。咁而家就喺另一方面咁睇翻過去睇下點樣先。咁而家係2025年嘅10月啦。咁我係嚟過啊，即係今日我係兜過呢度㗎啦。咁啲地方有變，我覺得好得意啦。咁就拍條片俾大家去睇下啦。OK， 越多人嘅地方咧就越窄。咁出翻嚟咁見到前面有109啊，跟住嗰條大街咧 Basketball 啦。咁呢一邊，我呢個廣場係靚仔咗，好似闊咗咁樣感覺上。咁呢度周不時都有人喺度拍嘢，我頭先都見到人拍嘢。咁而家你都我應該遊客嚟嘅拍嘅，即係我見到啲傳媒喺度拍嘢頭先。我唔知道同大家上一次嚟涉谷個情況係爭幾遠呢？我排隊同八公影相嘅，呢度係你睇下排咁長度。以前咧係任影嘅，而家已經係排晒隊。不過咁原來係咁守秩序嘅，睇下而家係入邊喺度影緊相啦。嗰啲百貨公司咧咁拆咗圍咗板，咁而家都見到係拆，你已經拆到咁上下啊。咁連去 Mark City 嗰度咧，咁都整靚咗，個邊位整靚咗。咁之後點樣就等佢慢慢起，咁就會知啦。咁拆咗嘅地方就係咁樣嘅，咁仲有留咗啲柱喺度。咁呢一度係好難睇到啲咩嘅。咁我頭先睇到一啲改建緊嘅地方，咁我行過去，咁前面轉左。呢度交通混亂㗎。咁尋晚有揸車經過呢度。揸車嘅大前輩茄子人，好好人咁樣教我喺東京揸車之外，仲一齊去涉谷嘅中心地帶度見識一下。係咪好老土啊？你呢度少少，即係會覺得你真係喺京都啦。但係你係揸車嚟呢度喎，我都冇嚟，唔係行喎。我都冇嚟，我唔敢開呢條路，即係太繁忙。你哋即刻先。咁呢度係咪慢啲啊？左邊係咪好墟冚啊？全部都係墟冚啊！因為呢度全部都勁墟冚喎。咁人呢度咧就可能混亂啲啦。咁行呢度啊，咁而家起緊啦呢棟。呢個係 Scramble Square 第2期嚟嘅呢度。哦，佢有個名稱叫Shibuya Arrow。喂，咁
介紹翻嗰啲有份參與嘅 artist。咁呢一度咧就而家變成咁樣啦。咁呢個地盤入邊咧係有啲透明可以睇到嘅，咁係地下都可以睇到嘅。唔知大家睇到啲咩？我哋而家個鏡頭舉高咗，咁我睇唔到。咁唔知大家睇到啲咩？我翻去再研究下究竟下面係發生緊咩事。咁個工程係不斷進行緊嘅啦，但係咧有排先成型。咁我應該預計唔知2027定2028年先至係起好嘅。我咁呢度我都可以睇到入去，我揾個闊啲嘅罅位先，睇到少少啊。咁上面咁樣睇會唔會好啲咧？睇到啲工程車就係翻工嗰陣時咧，有參與一啲地盤嘅一啲 software， 咁你係呢啲機，同埋係分好晒幾多號幾多號。咁或者係有個名稱嘅，咁就去管理。咁幾時有車出，有時有車入咧，全部都要管理晒。咁要 set schedule 嘅，咁先會令到個地盤咧係順利嘅。咁如果係好近時間，啲車係即係疊埋一齊，個 schedule 好近嘅話咧，咁可能有變啦。咁因為交通情況都會有出現一啲偏差噶嘛。咁有啲車一出一入，同埋車比較大，咁好容易發生啲危險。咁所以通常都係會管理得比較嚴啲嘅，即係預啲時間預得好鬆嘅。好，咁繼續向前行先。我都有工人喺度做緊嘢。咁今日平日嚟嘅，而家時間見到天暗暗地。咁除咗係打風令到個天氣密雲之外，咁個時間咧已經係差唔多近4-5點嘅時間嚟嘅啦。咁呢個巴士站，啲巴士喺邊度嘅咧？我呢個循環線嚟嘅，涉谷站兜一個圈又去翻涉谷站，咁經自衛隊中央病院入口、下馬一丁目、野澤龍韻寺。Scramble Square 嗰度就已經起到好靚啦。我已經係穿過去對面，見到個 Miyashita Park 啦，功效公園，即係個畫面正中間個熒幕嗰棟大廈嘅右手邊，見到一啲即係弧形嘅有火車經過下面。咁上面有啲弧形嘅一啲金屬嘅構造。咁嗰度就係 Miyashita Park 啦。咁你望上去就係西武啊 Tower Records 啊，哇 Tower Records 係嚟到而家你都可以 keep 住，你係好勁啊。OK， 咁我可能迷路，不過唔緊要，度度都有嘢睇嘅。咁我跟翻個方向先，咁啊應該入翻嚟呢度。咁大家守住個方向咧就方便好多啦。好，睇下先，咁樣直行啦，直行比較容易啲睇。哦，咁呢度上面係整到好靚嘅，睇下先，側邊呢度都整到好靚喎。咁可能唔係臨時啦，咁啲玻璃整到咁靚。OK， 咁嚟到呢度啦，我睇到成個地盤。呢點咧前面係 Scramble Square， 咁近鏡頭嗰度 Scramble Square 嘅第2期，咁就係今年2025年5月先至開工，咁咧預計去到2031年咁先至會完成嘅啫。咁慢慢啦，有排呢度。咁呢一邊就係涉谷中央街，咁人流以前係比較少啲嘅，呢度都話晒都係個站嘅後面。之後就 Mark City 起好咗，咁係帶啲人流嚟到呢一邊嘅。啲再行過呢度咧，你係喺度翻工啊，或者生活路線上係經過呢一度嘅人咧，先會嚟呢度。咁而家係通咗，咁同埋呢一棟咧 Tokyo Plaza 呢一棟咧，有個 GMO 嘅招牌呢一棟咧，咁啊高度咧就唔係太高嘅啫，咁就帶動啲人流嚟到中央街。咁不如落去下面啦。咁同埋 Wave Dolly 咧，我想再去多一次。我介紹個涉谷呢個地名個由來咧，就係個涉谷站呢一度啦。你中文點樣讀我唔理啦。咁我讀翻日文嘅話就係澀谷。咁澀谷就係其中一個地名嘅解釋，就係斜路嘅盡頭啦。咁形成咗個谷嘅地方。咁真係 JR 涉谷站澀谷駅呢一度咧，係即係成個斜路裏邊嘅差唔多最低嘅位置。咁睇翻嗰啲防災地圖，
咁就發覺個水浸咧係個地嘅呢個火車站 JR 火車站個位咧係相對會最犀利嘅。預計落大雨嗰陣時咧係會浸晒，咁因為啲斜路全部水流晒落嚟呢度。OK，我呢度有得落，咁不如落去睇一睇啊！咁嗰個 Shibuya Sakura Stage 咧，上次我都有去過，咁嗰邊咧就人流再暫時都係麻麻地，咁上面都係靠啲商業大廈，咁商場咧都有嘅，同埋嗰度有個住宅嘅，好似 Hyatt 嘅住宅，睇一睇啊！涉谷探秘，即係我住喺京都，可能就係啱啱好，咁每一次嚟咧都有新發現，我睇下先。OK， 咁 Scramble Square 嘅話喺呢一度啦。咁呢一度做緊工程，就係 Scramble Square 嘅第2期喺呢一度。咁其實周圍都陸續起緊嘅，做咩即係會點樣重建啊？幾年大概預計會落成等等，全部都講過。但係當然啦，我記唔到咁多，同埋可能有變嘅，有陣時會遲啲。咁我喺好早期喺涉谷嗰一集嗰度，應該2021年嘅10月啊，9月10月左右已經係推出咗，咁到而家已經隔咗4年嘅啦。咁你有變，咁我差唔多係時間要 update 翻。咁我今次咧就好簡單嚟呢度睇一睇有咩分別先啦。落到嚟涉谷中央街，哦，我認得聖南啊，前面有間聖南嘅餐廳，我呢度飲酒啊，酒吧。OK， 好寬闊嘅條路，但係車就通唔到呢度。行翻出去先。咁起一座大廈，2025年開始起到31年，即係用大概6年嘅時間長下。不過你咁高嘅大廈要咁嘅時間，都諗得通嘅。OK。咁前面向住 Mark City 嘅方向行。咁我會入去左手邊嗰條小路入邊嘅。咁如果提起 Mark City 嘅話，我記得以前即係陪啲朋友去個 Mark City 一間食壽司嘅叫美登利，去到排晒長龍攞住飛喺隔離個即係個鋪頭門口出邊有玻璃窗嘅，咁咧就坐晒喺嗰度等。唔知而家仲有冇呢個景象咧？哦，我 Wave Story 直行一段路係一條好斜嘅樓梯。咁就可以體驗到涉谷呢個地形係點樣啦，咁真係好高下。咁呢一邊係樂園，即係拍千果啦，跟住仲有卡拉 OK。呢度係咩？道園版一丁目3，因為啲嘢食嘅餐廳啦，個好香嘅，佢係準備緊嘢食。我有人食緊添啲嘢，我都差唔多有一半係坐咗人。我翻嚟呢度。咁搭京王線嗰啲人可能就會比較多嚟呢一邊。哇！啲煙超勁，好似好香咁啊！哇！埋去嗡一嗡埋聞先。哇！勁燶啊啲味。咁以前咧就係話嗰啲藝人，搞笑藝人就人工好低，冇乜錢嘅，咁咧就喺個煙通下面。佢自己拎碗白飯喺度就聞完煙喺度食白飯，因為我係頂肚餓。OK， 呢個就係嗰條斜路啦，係非常之斜，咁我都話唔想上去啊。咁睇上去，已經係有成2至3層樓咁高啦，咁短嘅距離。我記得上到最上呢係水平位置就可以望到上面屋頂平，即係最頂嗰一層。我行翻出嚟，不如行去經過嗰個 Scramble Corsa Den 行去對面睇一睇啊！我由 Wave Story 行翻去 Mark City 嗰入口嗰邊，我中途見到有條路未行過，咁我行呢一邊，咁又唔係話太過偏僻嘅，只不過係好少行呢一度嘅啫。咁啲人由右邊行過去左邊，咁右邊嗰度就係 Mark City 嘅入口，咁有條好長嘅電梯嘅。咁通常咧都係上嗰條好長嘅電梯就上咗去嘅，喺地下就好少咁樣通過嚟。左手邊度係嗰啲嘢食嚟嘅，好似嗰啲地帕切卡咁樣係賣嘢食嘅。哦，呢度有個玻璃閘嘅咧，好似係呢度好大風，咁佢頂住啲風。哦，呢一邊係咁樣，咁我直望就望到馬路 Q 噶啦。
哦，呢度有啲似歌舞伎町嗰啲 feel 喎，呢一邊。啊，不如係向前睇一睇啊！我重點唔係呢一度，我向前睇。喺馬路 Q 呢一個方向，呢個角度望就比較少。呢度中途睇停先啦。一間叫 Pancho 嘅食意大利粉嘅，咁所謂意大利粉咧，其實日式嗰啲意大利粉嚟嘅。咁譬如呢個 Napolitan 啊，即係茄汁意粉，係整得幾好食。咁入邊都睇到唔同嘅款式。咁呢啲係比較庶民式嘅嘢食，即係日式嘅意粉。我食過一款係嗰個最多人食嘅 Napolitan， 咁係幾好食㗎。份量就唔好叫咁多，我覺得會滯滯地。咁可能因住啦。咁近排越嚟越多人食呢一間。咁我食嗰間咧就係秋葉原嘅。行翻嚟呢個位，哇馬路 Q 我有幾多10年冇入過去啊！我諗應該幾多10年就未必有嘅，可能10年冇入過去咯。行翻過嚟呢一邊，咁樣通常馬路 Q 呢一個角度睇埋去嗰個廣告咧係好受人矚目嘅。咁而家咧就係花維嘅錶，係木村拓哉賣廣告 Watch GT6 Pro。去翻 Scuola Blue Plaza 聽過好啲。咁呢度拆嘅，等先，唔好意思，我睇，我呢度間吉鋪嘅，咁旺嘅地方都吉咗出嚟。呢一度係又拆咗棟嘢。我唔知之後會起咩啦。我呢度就係做遊客生意都唔錯啊 ，Sanrio。差唔多，我差嘅係。我見到一個講英文嘅外國人喺度同啲日本妹妹喺度交流緊，個日本妹妹笑得好開心添。好多人圍住喺度食煙啊！哇！好嘢，差唔多可以過去對面啦，就係專登。個間 Staya 而家點樣啊？係咪其實用翻 Staya 嗰個名去營業嘅咧？我都唔知啊。都係嘅，個 Staya 個招牌嗰邊可以見到。我係見到。咁喺呢一邊咧，就係發覺唔到 Staya，佢已經變晒㗎啦。書同埋 CD 已經係少咗好多，變咗一啲pop-up shop 咁樣嘅。咁我已經見到係有個好似 Pokémon 有個 logo 綠色。咁個畫面都係播緊 Pokémon 嘅廣告啦，頭先。咁而家啱啱轉咗，呢個都係啊。你去到 Santa 街，我會沿住 Santa 街呢度入去，但係我想睇一睇呢一度。咁個 Staya 係變成點樣咧？咁而家又可以睇一睇啦。咁我大概半年前定係3-4個月前係睇過一次嘅，梗係原來裝修緊、佈置緊啊！都入得嘅，入得，但係冇乜特別嘢去佈置緊呢個 Pokémon。OK， 上翻嚟咁，我去沿住呢個 Santa 街啦。呢度就冇乜點樣特別變，係變都係變啲鋪頭。建築物嚟講都係同以前差唔多。仲有啲 Halloween 嘅佈置，呢間 Miel 可以 keep 咁耐嘅，呢間即係嗰啲跑嚟電話嗰啲電信公司啊。Santa 街 Spy Family， 我頭先見到 Spy Family 嘅音樂。唔好意思，我頭先話 Basketball Story 嘅，我正式嘅名稱係 Basketball Story 度。咁你見到一個籃球喺度啦。IKEA 咁以前呢個位咧就係 HMV 嚟嘅，我懷一懷舊先啦，行你呢邊望翻去對面先。哇！記得以前喺 HMV 呢一間就買咗唔少 CD， 或者入去試聽。以前咧 HMV 有個
特色咧佢 show 啲 CD 出嚟，咁我可以揀邊隻歌去聽嘅，好少地方有。咁 HMV 咧都唔係成日都有一件，之後變咗 Forever 21啊！啲再之後就有好，有冇係咪即時變咗 IKEA 咧？我坐喺度啦，咁嗰啲靚仔靚妹咧就喺度蒲。咁呢度咧有間叫 J 仔香港小食，之前都好似係有啲人講下嘅。呢佢會做埋酒吧，去睇下咩食啦。有人幫襯等緊啊。Yamiki Maze Soba 炒麵啊，500 yen， 500個，500 yen， 跟住有蛋撻，但係似葡撻 feel 啊，380 yen， 跟住有菠蘿油，480 yen 一個，燒賣550 yen 一串，跟住魚蛋咖喱魚蛋450 yen 一串 ，OK。跟住又仲有咩雞蛋仔等等，哇！即係如果喺日本揾到好似香港嗰啲麵包鋪焗出嚟牛油皮或者係酥皮嘅蛋撻，咁咧係好勁嘅事啊！好少見到掛蛋撻嘅名嘅商品，間唔中會見到。但係香港啲麵包鋪嗰一款蛋撻咧，我咁耐以嚟都冇乜點見過啦。即係除咗去一啲真係打正名堂啊香港嘅茶餐廳嘅鋪頭之外咧，就冇乜點見過啦。呢一邊冇乜點樣變。呢一棟嘢係咪轉過咧？後尾香哦係咯，轉咗手。以前我記得係諾基扎卡喺呢度拍過 music video， 跟住穿嚟睇睇啊，不如咁睇睇係點樣啦？哇！一男人喺門口度招呼。呢一條斜路就係叫 Spain Zakka 西班牙斜路，公廁都仲喺度。咁前面呢嚿石咧寫住 Spain Zakka 啦。我呢度就穿咗去 Parco 嗰度嚟。呢一條樓梯係超長。哇！K 嚟到 Parco， 哇！你上咗好上，唔覺。啊！望翻轉頭都幾高下，唔覺就上咗嚟咁高，2層樓左右。好快先。我呢一間Kanke呢一間鋪頭都仲喺度。我記得係疫情嗰陣時咧，呢間秘中屋長左衛門，我係有入過去食過嘢嘅，係4年前我都仲記得。咁而家係準備緊啦，咁嘅伊扎卡呀，夜晚係做磨食炭火燒。嗰條片我冇放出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嗰陣時戴晒口罩啊，條街冇人嘅。咁入去鋪頭度都係冇人嘅，咁所以唔會好混亂。咁多數都好 nice 嘅，我好想拍嘢咁 ，OK 你拍啦，因為大家都冇嘢做。呢上面出個辣味薯片啊，鬼之燕。Onino Utage 嘅辣味薯片，要翻去京都嗰陣時，翻屋企買包食下咧。Koike 呢一個牌子嘅薯片，我比較少買嚟食嘅。翻去先，好經呢一邊咯。カリスマ家族が帰ってくる。でね、あなたの新作店はチープの何を夜11月ワンフスタンド。哇！而家啲貨車已經係咁樣，側邊都開埋，極速落貨。呢一邊應該冇乜特別嘢睇，咁落翻去 Center 界嗰邊先。我哋間鳥道酒場似咁三面口咁樣，大家冇印象？
哇！你向前望係幾變態下，係滿晒人嘅。咁而家播緊呢，係介紹緊呢個 Spy Family 係喺 Teletor 嗰度就每個星期六嘅夜晚11點會播放個動畫。係大大咁樣宣傳。睇下有冇人食蛋糕先。今日好多人影相，見到有冇人拎張床就喺度瞓覺？又冇啊！哇，拍片啊，好蒲啊！係啊，騎膊馬食蛋糕就見到啦。哇，好 active 啊！佢哋。快啲斬燈！快啲！我呢邊望翻過去嗰條火車嘅天橋咧，都係以前咁嘅款嘅，Shibuya寫住。翻嚟呢度，咁就因為好簡單咁樣兜一兜個Shibuya，咁我大概用咗9個字左右咁兜一兜啦，了解翻而家Shibuya Eki嘅周邊嘅情況係發生成點樣啦。咁啲工程咧都係不斷喺度做緊。我頭先睇啲資料咧，就係話2031年先至得整好嘅。咁呢個景象咧，要唔知維持幾年啊？個地基打個地基先啦，跟住逐層咁樣起上去。咁可能28、29咧先至可能見到呢度係有棟大廈起緊都未定。咁大家數住啦，仍然都係好多人喺度排緊隊，同個白鐘影相。嗱，睇得我見到啲人拍嘢就係佢哋咁樣拎住啲攝影機。佢都係一啲歐洲人都幾多下，都幾識貨，我旅行團都有。好，翻嚟呢度啦，就係我接近開場嗰度。OK， 咁希望大家下次嚟涉谷嗰陣時咧，就留意下究竟呢個地方係點樣變啊！咁呢個景象咧，可能下一次嚟嗰陣時已經係揾唔翻啦。